你睇住嚟啊！如果佢年尾唔加人工俾我即刻唔做啊！我真係夠膽死唔加人工噶喎！我等4月出埋 bonus， 即刻唔做。唉，唔記得咗添，買咗6月機票飛去日本。唉，去完日本即刻唔做。咩啊？9月可以俾我 interview 升 supervisor 啊？屌都唔知係唔係嘅。如果到時冇得升，我即刻唔做。嗱，係咪咧？係咪咧？都話冇得升噶啦。如果年尾佢唔加我人工啊，我即刻唔做啊！你話我聽咯，你有咩好啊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我咪講咗唔可以咯，你應承咗我噶。你應承我嘅嘢你都唔做嘅，你既然做唔到，你當日就唔好應承我啦。你知唔知我會好唔開心噶？我個心會囉囉攣嘅，你明唔明啊？點解啊？我唔要啊！我都話唔要。我都講咗以後唔飲啊，點解你又要買啊？奶奶好好飲啊！嗱，你第一日返工一定好多嘢都唔識嘅，唔緊要㗎，有咩即管問啦。咁都唔識？喂？哦，唔舒服啊？哦，得，幫你同老闆講聲。你好好休息啦，休息夠先返工啦。喂，條身仔好孱喎，返得1、2日工就病。喂，老闆要嗰份 proposal 咧，聽日 present 啊，你而家整俾我啊。好忙啊！咁快做完？哇，做得咁 perfect 嘅，知唔知有咩問題啊？嗰啲字形啊、行距啊、分段啊，幫你執晒㗎啦。你下次自己細心啲啦。條友真係咁新，邊度識做啊？份嘢我做㗎。喂，新仔，唔好咁搏啦！你咁樣做埋人哋嗰份，好多人冇公開㗎啦。去出去食支煙先啦。喂，條靚仔成日都去放煙 break 嘅，麻麻地喎。講，我係咪滿足唔到你？唔係啊，咁點解你電腦咁多鹹片啊？我諗住學定啲招式，有翻啲情趣嘛。SM 嗰啲喎。哦，我諗住我唔聽話嘅時候，你就可以虐待我啊嘛。玩蠟燭喎。乜你唔覺得有蠟燭浪漫啲嘅咩？抵不住同事的甜蜜誘惑。哦，我諗住睇多啲劇情，同事誘惑我嘅時候，我先唔會好似啲 AV 男優咁把持不住嘛。咁媽媽真下流咧？我哋生咗小朋友之後，你咪就係媽媽咯。咁40路、50路、60路，你又點解釋啊 BB， 我諗住同你一生一世，白頭到老噶。難道我哋60歲嘅時候唔可以有性生活咩？我都係諗住做定功課，有定心理準備，到我哋真係60歲嘅時候，咁啊可以。希望你明白我嘅苦衷啦。